陳醫生，咁咧你之前幫我埋眼啦、面啦、鼻啦嘅埋線我都覺得好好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近排發現咧條頸咧好似粗咗好多啦，同埋咧啲頸紋好似有幾條頸鏈咁。仲有啊，呢個位個雙下巴好似深咗好多啊。咁我想問咧，因為我朋友喺出邊埋線頸咧埋到又腫啦、又瘀啦，條頸越埋越粗啦。咁我想問下咧，頸咧係咪都可以做埋線嘅？嗱，好似你咁嘅情況啦。個面啊做得靚啦，個鼻啊做得靚啦，咁其實咧都係時候咧要諗諗條頸點樣去做翻靚少少噶啦，因為始終咧頸嗰個骨膠原咧同面一樣咧流失得都會好快㗎，尤其是好似一般嘅女士比較注重個面部嘅護理，好多時咧個頸都開始慢慢會忽視啦，就會發覺個頸紋啊頸嘅問題會越嚟越嚴重㗎啦。咁至於頸係咪可唔可以埋線咧？嗱，首先你要同翻你個醫生好好溝通啦，因為頸嗰個埋線咧，相信就唔係好似你之前嗰個朋友咁簡單，話入啲線喺條頸紋咁就可以改善到，其實絕對唔係咁兒戲嘅。咁要好好溝通啦，要我哋不如分析下你個頸嗰度應該點樣做先做得靚啦。好。嗱，我而家分析下你嗰個頸部嘅情況先。嗱，初步望啦，之前你都好滿意我幫你，譬如話個眼部嘅提升啊，黑眼圈改善啊，面部嘅提升啊，個鼻哥做得好靚。咁開始要留意下條頸啦。舉個例子啊，嗱，頸嗰度咧，嗱，見到啲頸紋啦，咁其實埋線咧就唔係話淨係入啲頸紋咁兒戲咁簡單嘅。如果一條頸點樣為之靚咧，我哋要由呢個 jawline 開始睇起。舉個例子啊，嗱，你個 jawline 呢個叫耳仔同埋下巴呢條線咧叫 jawline，望落去好唔清晰嘅，好似面頸個輪廓唔係咁分明嘅。所以如果要做個頸的話，首先要呢個 jawline 要輪廓分明，面頸輪廓分明，呢度會收入去咁先靚嘅。咁同埋你留意下頸側邊呢個位置，好多人咧都好大嚿嘅呢嚿肉，唔信你可以一陣間自己摸一摸，好大嚿嘅。咁呢嚿肉咧其實應該係用埋線嘅技術咧，令佢完全收咗入去，唔見咗嘅，咁落去就會靚好多嘅。咁另外啦，望落去條頸好似望落去短咗少少啊。其實如果做完埋線之後咧，應該係個輪廓清晰啦，收咗呢嚿肉啦，同埋成條頸望落去會長咗嘅。OK，咁當然啦，頸紋我亦都會幫你改善嘅。咁另外啦，所謂嘅頸部治療咧，就唔係話淨係做頸咁簡單嘅，亦都要由呢個 jawline 啦、頸啦，去到呢個鎖骨有個美感先至靚嘅。舉個例子啊，好似你個頸咁樣，其實個輪廓真係唔係好清晰嘅。如果做個頸的話，其實應該要木個鎖骨要現翻出嚟，咁你夏天着衫咧就會好好睇嘅。所以正式嚟講，如果你個頸做得靚的話咧，條頸係要清晰啦、又長咗啦、緊緻咗啦。冇嗰啲頸紋啦，同埋個鎖骨要現翻出嚟，咁個頸先至會係靚嘅。陳醫生啊，咁我頭先聽完你講啦，我知道條頸可以點樣做啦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咁做完之後咧，會唔會好痛啊、好瘀啊？有咩要注意嘅條頸？嗱，其實一般頸部嗰個神經線嗰個敏感程度咧，會比面會低少少嘅。如果好似你咁樣曾經做面啊、鼻啊、額頭啊、眼都冇問題的話咧，頸一般都唔會有太大嘅痛楚嘅。當然做之前咧，亦都會做翻個局部麻醉啦，令到頸冇感覺啦。咁至於啦，頸嗰度咧，其實咧雖然唔係太痛，但係亦都要好小心去做嘅喎。所以做之前咧，你亦都要同翻你個醫生去溝通到，究竟有冇適當嘅技術去做嗰條頸，因為咧頸都有好重要嘅神經線啊、導管，一定要避咗佢先可以安全地進行㗎。咁我想問我哋係咪可以而家去做啊？冇問題㗎。陳醫生啊，咁我想問下我哋而家係點樣做㗎？首先，我會令到你個下顎線 jawline 望落個輪廓會清晰翻啦，面頸個輪廓要清晰翻啦，因為你而家個面頸好似連為一體咁，唔係好清晰。呢度望落去收翻緊緻啦。咁另外啦，我應承你收咗個雙下巴，因為呢啲雙下巴太鬆啦，冇咗個雙下巴。咁同埋啦，呢度有一嚿肉咧太大嚿啦，會縮細翻佢。咁同埋咧，你有冇發覺自己條頸我望落好似好短啊？我會做完之後咧，令到你條頸咧望落去會幼長翻嘅，咁同埋緊緻翻嘅，咁另外條頸望落都會好幼嘅，就唔會咁粗啊，同埋短啊，望落會長翻、幼翻，咁同埋啦，最後嗰個鎖骨，因為你望落咧好似冇鎖骨咁啊，着衫就唔好睇嘅，收翻緊緻個鎖骨清晰嘅時候咧，就會好好睇嘅啦，明唔明白？明白。
點啊，英？感覺點啊？而家都 OK 嘅，嗱，一路幫你做緊㗎咯喎，係咪冇乜感覺啊？麻醉咗之後，都冇乜感覺。我幫你用一種特別嘅線，專係做 jaw line 嘅。咁你見呢條線咧比較長少少嘅，成個下巴咁長嘅。咁做完之後咧，你個面頸嘅輪廓就會好清晰㗎啦。你個下巴呢個位置咧，脂肪就冇乜㗎啦，不過咧就皮膚就非常之鬆。而家我會幫你入啲線咧，收晒呢個雙下巴嘅。好啊。我啱啱幫你做咗右邊嘅頸，左邊嘅頸咧就未做嘅。正話做嘅時候痛唔痛啊？唔痛啊。嗱，你睇我幫你做咗啲咩效果？嗱，首先你見到呢個叫做 jaw line 啦，係咪清晰咗好多啊？面頸嘅輪廓好清晰嘅。咁另外啦，你呢度個肉咧就好大嚿啊，幫你收細咗噶啦。咁而家望落條頸咧長咗好多噶啦，同埋幼咗好多嘅。咁頸紋咧我亦都入咗啲線嘅，等佢慢慢長翻啲骨膠原蛋白，遲啲咧會越嚟越有彈性，越嚟越淺嘅。咁另外更加重要嘅，你見唔見到個鎖骨啊？以後你着衫係咪好靚啊？呢度好似咧大頸泡好鬆弛，個鎖骨見唔到嘅。咁而家幫你做咗個鎖骨啦，望落個輪廓非常之清晰嘅。我見到啊。嗱，咁而家我幫你做埋個左邊嘅咯喎。好啊。你見唔見到個下巴已經收得好靚、好緊緻啦？我見到啊。不過咧，我就仲未滿意嘅，因為我覺得你仲有空間可以再令個下巴咧再收細啲，好嗎？好啊。而家嚟㗎啦喎。今次咧，我左邊頸都幫你做埋啦，而家左右頸都對稱翻㗎啦。你睇下做到啲咩效果？成個下巴個輪廓非常清晰，同埋成個下巴咧冇晒啲贅肉，冇晒鬆弛㗎啦。OK， 咁條頸膜咧係咪幼咗好多、長咗好多啊？係啊。咁同埋個鎖骨兩邊都深咗好多。OK， 咁啊，遲啲啲頸紋咧會慢慢長啲膠原蛋白，會進一步再減淺翻嘅。咁同埋呢兩個位咧就細咗好多噶啦，我盡力幫你瘦咗呢兩嚿肉噶啦，所以呢兩嚿肉冇咗噶啦。好唔好睇啊？好睇啊！